今日坐遊步園之心去遊步園啦！遊步園真係一個好吸引嘅地方啊！呢度除咗有靚景打卡之外，仲有食到你停唔到口嘅美食。我哋仲入住咗一間2022年新開超靚景嘅溫泉酒店啊！而家就同我哋一齊享受一個2日1夜嘅遊步園之旅啊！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中意周圍去旅行，記住要讚好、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遊步園位於福岡東南邊嘅大分縣，由於鄰近活火山由布岳嘅緣故，擁有全日本排名第2嘅溫泉水量，僅次於鄰近嘅別府溫泉。如果唔自駕嘅話呢，由福岡出發，一般都係搭火車過去嘅，車程大約2小時15分鐘。身為遊客嘅我哋，當然選擇坐觀光列車遊步園之心啦。今日係我哋使用北九州 JR Pass 嘅第1日。關於點樣購買 JR Pass 同埋預約車票呢，可以睇返我之前嘅福岡8天行程影片。遊步園之心由博多往返遊步園，每日最多得3班列車，有啲日子只係得2班嘅啫。如果想好好運用時間呢，最好就好似我哋咁選擇最早嗰班9點17分由博多出發嘅列車。呢架綠色鐵甲人咁嘅呢，就係遊步園之心啦。我哋而家上車啦。話明係觀光列車，一定有啲影相打卡位啦，仲可以自己蓋印製造一張紀念乘車證添。好多乘客一上車就會衝去3號車廂，因為呢度有個小賣店，呢度有提供遊步園之心嘅紀念品同埋一啲飲品輕食。好奇之下呢，我都排下啦，後來發現呢，真係唔使排嘅，因為稍後時間會有職員呢推出嚟去每個車廂俾乘客購買嘅。既然都排咗咁耐啦，都買少少啦。但係呢個芝士蛋糕呢，又真係幾好食喎。喺列車上邊影下相、食下嘢、睇下風景、瞓下覺，2個零鐘頭嘅車程好快就過去，我哋就到咗遊步園啦。一出車站呢，就會見到我頭先提及過嘅活火山由布岳啦。我哋嚟到遊步園，第一件事要做嘅呢，就係揾個 locker 放低行李先。咁喺火車站附近呢，都有好多 locker 嘅，唔使擔心。但係就要記住呢，要帶備現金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到咗遊步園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喺度行陣街先，因為我哋 book 咗3點鐘嘅溫泉酒店 shuttle bus 啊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正。我哋今日嘅行程會沿住步行街一直步行到去金輪湖嘅。如果中間唔停低嘅話呢，20分鐘到就會到噶啦。喺金輪湖打完卡呢，我哋就會沿路翻返去 JR 遊步園站噶啦。當然途中我哋又點會唔停低呢？行咗5分鐘到，已經俾呢間抹茶 Gelato 專門店吸引啦。話明係抹茶 Gelato 專門店，雪糕嘅口味呢，就只有綠茶或者焙茶，可以選擇唔同濃度嘅口味。咁我哋中庸之道就揀咗中間嘅3倍，都係600 yen 啫。好黏啊！好香濃嘅綠茶味同埋好滑啊！哇，你睇下幾黏，好正，係好正啊！你試下。食完雪糕，我哋繼續向住遊步岳嘅方向行。你啱啱同佢調轉嘅。我今日一定要買到 B Speed 啊，因為10年前買唔到啊，入去啦。好，買到啦。跟住 B Speed 隔離嘅指示牌行，就會進入湯之平街道噶啦。哇，越嚟越接近金輪湖咧，就越多人啊，好擠迫啊，唔知點解呢？翻嚟我哋10幾年前嚟過嘅呢間龍貓專門店，好懷念啊！除咗龍貓，仲有 Hello Kitty， 同埋呢期好紅嘅 Chikawa。
呢條街真係好多嘢行，好多嘢買。呢嚿聲稱3億年前嘅鹽啲堅定流嘅呢？嚟到呢一間甜品店，我哋入去行下先。好吸引我記得10年前都買過嘅呢個。呢個係我哋嘅回憶嚟㗎。10年前呢嚟由布院呢買咗呢個嚟食，覺得好好食啊！咁你試下個味道有冇唔同先？好心急。好香蛋味啊，好好味啊！仲有3分鐘就到啦啊！呢度就係金輪湖啦，面積唔係好大嘅啫，周長只有400公尺，圍住個湖行一個圈呢，都係大概10分鐘到。呢個湖獨特之處呢，係湖底會不斷湧出清水同埋溫泉水，所以湖水嘅溫度會偏高，大概15至18度左右。喺秋冬兩季氣溫較低嘅清晨，湖面會有蒸汽冒出，配合埋周邊嘅紅葉咧，景色非常宜人嘅。呢個湖之所以叫金輪湖，因為1884年日本漁學家毛利空桑嚟到遊湖之際，見到湖入邊游緊水嘅魚喺夕陽照射之下，魚鱗閃閃發光，就幫佢改名為金輪湖啦。細心睇你會睇到湖面上邊咧有一個鳥居，天祖鳥居係屬於金輪湖隔籬嘅天祖神社，都係一個好出名嘅打卡位嚟噶。咁我哋時間唔夠呢，就冇行到個鳥居嗰邊啦。喺金輪湖打完卡呢，我哋就翻去由布園站附近揾到一間食苦飯都幾出名嘅餐廳。苦飯就好似我哋香港嘅煲仔飯，用一個鍋放入米同餸一齊煮，上菜亦都係成個鍋送上嚟客人面前。而家呢，我哋嚟到食呢個日式煲仔飯，我哋呢揀咗呢個豐後牛啊。試下同香港嗰啲有咩分別先？哇，好香啊！試下先。啲飯好腍，試下牛先。好軟熟啊，好重牛味，好味，正。除咗嗌咗個煲仔飯之外咧，我哋仲嗌咗個地雞。佢除咗雞肉咧，仲有啲雞嘅內臟嘅。哇，好香炭燒味喎！啱啱食嗰個應該係雞潤嚟，好軟熟好味。試埋啲雞肉先，有彈性，有雞味，不過牛就好食啲。咁食到最後咧，就加埋呢一個湯咧，就食埋啲飯焦。呢餐埋單5200 yen， 大概港紙200零蚊左右啦。我覺得嚟到由布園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我哋架 shuttle bus 就到咗啦，而家咧職員咧就帶我哋過去上車。好啦，就係呢一架啦。上 shuttle bus 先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咧都喺山上邊嘅，所以車程咧大概都要15分鐘。落車之後，職員先帶領我哋穿過一排用竹構成嘅牆，令人有一種置身鄉郊大自然嘅感覺。入到室內酒店大堂，昏暗嘅燈光加上以深色為主調，非常型格。大堂嘅採光全靠隔籬休息室嘅落地大玻璃。望出窗外係綠油油嘅山景，同埋呢度標誌性嘅梯田景色。呢度就係由星野集團喺2023年開幕嘅界由布園啦。入住呢間酒店都有幾多規則要遵守㗎，包括酒店係全面禁煙。我比較擔心嘅係我唔識將佢哋啲垃圾分類啫。而呢個度假村最受歡迎嘅房型一定係位於梯田上面嘅獨立屋，可惜只得2間。其次就係呢啲可以望住梯田嘅觀景房間，但係呢啲房間呢就冇獨立嘅溫泉。而我今次呢都遲咗訂房啊，就得返最基本嘅房型。而我哋嘅房間位於2樓，提提大家呢度冇電梯，要行樓梯㗎。
而呢間酒店嘅價錢，我哋喺佢哋官網嗰度睇到，酒店最基本房型價錢由每位21,000 yen 起，不過呢個價錢咧就冇包任何嘅餐嘅。如果想好似我哋咁預訂包埋早晚餐嘅住宿套票咧，最平每位就34,000 yen。而房間我最後都喺官網度預訂，但我哋入住嘅日子咁啱係日本黃金週啊，所以我最後埋單係108,300 yen， 即係折合港紙大概5,800蚊到，都幾肉痛㗎。而我都建議咧直接上官網訂房嘅，因為可以喺官網度預約埋晚餐同埋免費穿梭巴士嘅時間。睇下我哋今晚住嘅溫泉酒店房先。入到嚟呢個玄關位咧，要除一除鞋先啊。咁入到嚟咧，首先呢一邊咧就係一個衣櫃，衣櫃入邊提供咗可以俾住客喺度假村入邊活動嘅溫泉服，仲有外套同保險箱。跟住衣櫃一轉過嚟呢一邊咧，就係一間睡房啦，有兩張好舒適嘅床，讓你放入多少少。睇睇呢度咧就係一個廳嘅位置啊，見到咧有兩張梳化咧都係望住出邊嘅森林景嘅。例牌喺茶几上邊會有迎賓小食，客廳入邊有一個櫃，其實就係 mini bar 嚟嘅。櫃頂上邊有一個好有特色嘅熱水煲，打開櫃桶入邊有唔同用途嘅杯同埋茶壺，仲有免費嘅茶包同埋咖啡。打開個雪櫃入邊除咗水之外咧，其他飲品都係收費嘅。估唔到俾咗10萬 yen 住嘅酒店，幾百 yen 佢都同我計。呢度放置咗我最擔心嘅垃圾桶同回收箱。呢度就係洗手間啦，有洗面盆啦，前面就係廁所。洗手間嘅設計都貫徹佢哋嘅鄉土氣息，有陶瓷做嘅洗面盆，仲有竹筒做嘅朗口鐘。呢度提供嘅係佢哋自家品牌嘅沐浴用品。而台面上面綠色嘅呢兩包就係個人用品，而呢塊綠色嘅布啊，原來可以摺成一個袋㗎。洗手間入邊亦都擺放咗風筒同埋浴衣，跟住再入嚟咧就係淋浴間，亦都擺放咗佢哋自家品牌嘅沐浴用品。咁穿過咗淋浴間咧，噔噔噔噔，就會見到有一個咧私人嘅風呂噶啦。今晚咧就可以喺呢度浸下溫泉咧，應該會好好瞓嘅。呢間房唔算好大，只有52平方米，但係裝修好有鄉郊風味，配合埋窗外嘅自然景色，仲有鳥兒嘅聲音，感覺好放鬆。每日嘅晏晝4點鐘喺酒店嘅梯田觀景台呢一度，都有提供免費嘅飲品同埋酒俾客人品嚐。一邊嘆住酒，一邊欣賞住梯田嘅自然景色，呢啲先係真正嘅度假啊嘛！入鄉隨俗，我哋而家咧換翻件溫泉衫先。而家我哋喺度等緊啲乜嘢？我喺度坐喺度睇下個梯田啫。係啊，我呢度等緊時間學識草繩。學咗有咩用途㗎？之後睇下學翻門手藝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賺緊旅費。我哋就預約咗晏晝5點鐘參加酒店提供嘅呢個免費稻草護身符製作體驗。導師話親手製作呢個稻草護身符咧，係可以驅除厄運同埋迎來好運嘅。我發現自己原來對織草繩都幾有天分㗎喎。哇 ，Mr. 蕭搞咗好耐都搞唔掂，都唔容易整啊！其實，但我已經一夜就成功咗啦。全掌握到個竅門啦，又有門手，又有門手藝落嚟。織完草繩，時間尚早，我哋就去佢哋嘅大浴場浸下溫泉先。由布源溫泉屬於透明、無色無味嘅單純溫泉，相對低刺激性，小朋友都浸得㗎。呢度有室內嘅溫泉池，仲有開陽嘅露天溫泉池。可能呢個鐘數有部分嘅住客咧已經享用緊晚餐啦，竟然男女湯都冇人浸喎。浸完溫泉食翻條免費嘅冰條先，應該係提子味。
正。蜜瓜味。仲有提供冰凍嘅柚子蜜同埋麥茶。哇，咁快又日落啦！入黑啦，我哋準備去餐廳享受今晚嘅晚餐。經過梯田就會聽到呢啲咁優美嘅自然交響樂。又嚟到我哋最期待嘅溫泉晚宴嘅時間啦！咁今日都好似好豐富咁喎，見到個 menu。首先上咗幾道精緻嘅前菜。我哋食完個前菜呢，跟住嚟咗一盤賣相非常之靚嘅一個菜式啊！職員話呢係一個寶盒嚟嘅，呢個好靚啊，色彩繽紛啊！好，開餐啦！食咗咁多次嘅溫泉會席料理，個人覺得主要都係服務、感官同視覺嘅享受。而呢一餐呢，味道方面，我個人就覺得正正常常、普普通通，印象呢就唔深刻嘅。而呢一餐嘅主角就係呢一個和牛陶瓷燒啦，而啲牛肉呢都幾嫩滑嘅。而佢哋嘅土鍋飯呢，入邊加咗啲菜，感覺有啲似上海菜飯。今餐服務我哋呢台嘅職員啊，都幾靚女噶。最後嘅甜品原米奶雪糕配麥茶凍呢，都幾特別噶。食完晚飯，返酒店房間，終於可以試下我期待已久嘅 Biscuit 卷蛋啊！呢個卷蛋又真係幾特別，幾好食嘅。口感特別綿密鬆軟，食落似布甸，而且奶油味非常香濃。瞓咗一個好舒服嘅覺，我哋返嚟琴日食晚餐嘅餐廳食早餐啦。如果想坐望住梯田嘅觀景位呢，就要提早同酒店提出要求啦。而我哋就冇乜特別嘅要求，所以就被安排坐包廂。我哋就點咗一份日式早餐同一份西式早餐。一上就上咗呢個咁勁嘅炭爐燒烤，呢個算係話你自己烤嘅，幾多碗嘅？已經燶添。下嘅，睇火咪得咯。呢個咧就係日式早餐，非常之豐富。呢個咧就係西式嘅早餐，勁多個麵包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返酒店房浸多陣溫泉，再到佢哋嘅旅行圖書館欣賞一下梯田，享用佢哋嘅免費飲品、咖啡、茶包。臨離開酒店之前，不妨嚟酒店嘅商店行下。而家新式嘅溫泉酒店售賣嘅商品已經好唔同，唔止賣一啲土產，仲會有一啲有設計風格嘅產品、書籍、養生產品，好似香薰咁。時間點解過得咁快㗎？我哋而家呢就要坐酒店免費 shuttle bus 返去由布彥站啦。準備向下一個目標進發。下一集我哋嚟到一個比較冷門嘅溫泉鄉武雄溫泉，入住咗一間2022年新開超靚景嘅溫泉酒店。我覺得佢哋嘅會席料理真係好好味啊！我哋仲會去到全日本最靚嘅圖書館打卡，同埋我上嚟好耐嘅御船山樂園啊！節目咁豐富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下一集啊！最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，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記住讚好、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！